Hello，大家好，我係 Kenny。咁今日係5月12號。咁原諒我把聲係超級沙，而家係因為避咗2年呢個 Covid，始終都係避唔到。而近排我就正式中咗招啦。咁首先我點樣知道自己係中咗招呢？事緣就係由上個星期六開始。咁其實我就知道自己係 close contact 嚟嘅。咁我哋西澳政府就之前已經宣布咗，就話真係正式 live with COVID 啦。如果你係 close contact，但係你冇 symptom 嘅話呢，即係基本上你都係唔需要隔離，你都可以照正常活動出街咁樣嘅。咁所以上個星期六呢，其實我知道自己 close contact 啦，但係都仲未有 symptom 嘅，但係都仲走去出街就拍我上一條片咁樣啦。咁跟住一路之後咧都冇乜嘢嘅。咁禮拜日晚開始啦，就開始有翻少少咳，有翻少少鼻水。因為我之前啲傷風感冒基本上都好翻晒嘅，即係突然間又有翻啲 symptom，就開始知道心知不妙咁樣啦。咁跟住到禮拜一朝頭早5月10號就嚟 check 睇下有冇料到啦。好，而家去沖涼，沖完涼15分鐘後，我哋就知道個結果啦。Oopsie，即係瀨嘢啦。因為其實都琴晚開始有少少咳，今日就少少鼻水、喉嚨痛又冇乜，所以估唔到今條片係原先係諗住係 close contact 嘅，點知我係中咗。即係雖然話我自己唔係太信呢個快測，但係其實即係你突然間無啦啦有翻呢啲 symptom，再加埋快測都話 positive 嘅話，其實我都知自己係中招咁樣嘅。咁跟住之後就 lunch time 嘅時候啦，就走咗出去做 PCR， 咁即係都叫做 double confirm 下個 result 咁樣啦。咁因為呢度做 PCR 係唔使錢嘅，即係你只要有張 Medicare 咁樣咧，跟住就去做 PCR 咧，係政府會幫你俾嘅。所以我哋呢個 PCR 就咁樣 drive through， 跟住就去做咁樣嘅。咁所以跟住就喺啱琴日晏晝4點幾鐘，咁就真係收到一個 message 就話我係 positive 啦。咁今日算係我確診嘅第2日啦。咁我之前咧就係打咗2針嘅 Pfizer 嘅。咁但係我一直都唔想打第3針嘅，因為我之前打2針個 reaction 咧，即係唔係話有少少 side effect，但係你係 feel 到打完針你係個人好唔舒服咯，係真係病咗2日咁樣咯。我打頭2針都係咁樣，所以我一直都唔想打第3針嘅。我從 day one 開始個 symptom 其實都唔係話好嚴重嗰隻。咁我喺知道自己 positive 啦，做完 PCR 嗰日咧，跟住夜晚開始有多少少 symptom 啦。咁就發燒啦，咁就燒到去37.9度嘅嗰陣時係，即係少少微燒，你係 feel 到自己個人係熱嘅。跟住就有少少個人嘔地啦，即係 brain fogging 啦，跟住你係 feel 到個腦袋咁樣空地咁樣嘅，即係諗嘢又唔係話太諗到咁樣嘅，跟住就普通啲鼻塞啊、咳啊咁樣咯。咁呢啲就係我 so far 嘅 symptom 啦。咁但係我知道我自己係 close contact 嘅時候，我就已經出咗去藥房買晒啲咳水，買晒啲傷風感冒藥咁樣嘅。咁所以我嗰晚即係發燒嗰晚之後咧，就食咗啲傷風感冒藥。其實第2日咧就已經係落翻晒啦，就變翻 normal 36點幾咁樣啦。咁所以到而家都係淨係得鼻塞同埋咳咁樣，即係你聽到我把聲都係咁啦。咁就係 so far 我 symptom，
咁所以都唔係話好嚴重咁樣嘅。咁呢度 positive 之後啦，咁佢就有個 guideline 就係話你需要 isolate 7日啦，即係唔可以出屋企門口啦，同埋只要你 day 7好似你冇 symptom 又或者 test negative 嘅話咧，咁其實你就可以出得街㗎啦。即係暫時確診第2日都係咁樣啦，咁所以都係冇乜特別。咁我哋聽日再見啦，我哋早晨好，今日係第3日，今日係咁咧，今日嘅狀態其實都係好過琴日嘅。咁就首先咳就冇咳得咁多啦，跟住同埋就淨係鼻塞咁樣啦，塞亦都唔係話塞得好勁。咁瞓覺嗰陣時咧就其實又唔多咳又唔多塞嘅，又唔明點解淨係起身嗰陣時就有少少咁樣啦。咁所以今日嘅狀態係好咗好多嘅，咁所以亦都可以開始正式開工啦。咁就所以都係 work from home 啦。依家因為我要 isolate 7日咁樣嘅，所以亦都要 isolate 直至到去下個星期2先叫做可以出屋企門口咁樣嘅。咁所以係啦，今日嘅狀態係 OK 嘅。咁又開工啦，我哋今日係星期日15號，咁就係我確診嘅第5日。咁呢，今日其實嘅狀態已經好翻咗好多噶啦。咁其實你聽我把聲都應該知道噶啦。咁鼻塞啦，咁就完全冇晒啦。咁就咳呢，就唔多有，但係 feel 到好似條頸呢個位呢，就腫腫地咁樣，係咪可能啲淋巴位定係個喉嚨位咁樣啦？即係 feel 到個喉嚨係有少少脹脹地嘅，但係就唔痛咯，吞口水唔痛嘅，但係就係脹咁樣咯。咁但係我自己就有啲連字音咁樣嗰啲咧，就即係得閒就拍2根咁樣，就希望可以舒緩下咁樣啦。但係你話 Covid 引起嗰種咳咧，就應該冇乜噶啦。基本上5日嚟講咧，就已經叫做好翻晒。未必其實我都唔知，因為其實依家都係冇藥食嘅。咁我都係普通買啲即係傷風感冒軟咳藥水咁樣，係叫做幫助舒緩下咁嘅啫。咁成個 weekend 基本上我都冇做啲乜嘢噶啦，都唔出得街，你都做唔到啲乜嘢噶啦。咁所以一度瞓，跟住食，跟住就依家開始就剪下片咯，就係咁啦。個 weekend 就有少少80% 頹廢嘅生活。就係咁啦，暫時今個 weekend 都係咁樣嘅頹廢式生活啦。咁就聽日就應該未必唔會拍片 update 啦。咁就可能到禮拜2嗰陣時先會再 update 啦。真係臨 finish isolation 之前就開始再做多一次 test 啦。未必就係咁樣咯。暫時個 plan 就係咁樣咯。咁我哋禮拜2再見，我哋。好啦，今日係星期2 5月17號，咁就終於第7日啦，終於叫做 isolate 完7日啦。咁呢度我哋 isolate 咧就係要滿7日嘅，因為我上個星期做 PCR 我係 around lunchtime 嘅時間去做，所以就係隔離 until 到我今日嘅晏晝 lunchtime 時間啦。咁因為啱啱喺正 lunchtime 呢段咁尷尬嘅時間啦，咁所以今日都係 work from home 嘅。咁而家就真係收咗工啦，就終於就隔離完啦。咁其實你可以聽到我把聲咧，就其實同我片頭咁樣第1日嗰陣時就已經係爭好遠啦。咁我依家啲鼻水啊、咳啊，完全都冇噶啦。咁咳有少少痕咯個喉嚨，但係就唔係好似 Covid 嗰陣時咁樣咳得好犀利咁樣咯。咁跟住之後啦，我又再睇翻即係政府嘅網站，咁就完成 isolation 嗰個 requirement 係點咧？咁佢就話你唔需要再做任何 test 嘅，你只係冇 symptom 就可以即係完成你呢個 isolation 啦。咁所以今日我都其實冇做呢個 red test， 即係睇下自己有冇 positive 定 negative 咁樣嘅。咁所以就或者未必聽日先去做啦，因為政府都話即係個 result 已經唔重要啦。總之你冇 symptom 咁就 OK 啦。咁就可能未必就係話，即係雖然你完成咗7日，你可能都會仲有少少病毒咁樣殘留喺個身嗰度。咁可能你都會仲係 test positive 嘅，但係只要你唔咳嘅話，咁即係你唔傳播病毒嘅話，咁就基本上你可以離開呢個 isolation 啦。咁所以咧，終於可以離開呢間屋呢間房啦，真係〜
未試過喺呢間屋入邊係真係未出過門口一個禮拜，真係未試過。咁 so far 過去一個禮拜，咁其實我覺得還好啦，還可以接受啦。咁但係中間around weekend 嗰時咧，我係點講啊？有少少斷糧嘅情況嘅，因為唔 expect 到自己個 close contact 至到 positive 嗰個中間嗰段時間係咁快嘅，咁所以都唔係話 prepare 得好充足，話真係買晒定啲糧就貨自己一個禮拜咁樣嘅。咁但係呢個世界有 Uber Eat 呢樣嘢嘅，咁所以就中間都有幾餐咁嘅 Uber Eat 咁樣就叫佢擺門口。咁屋企附近其中一間 IGA 咧都係做埋 Uber Eat 咁樣嘅，咁所以就即係 Uber Eat 就叫人幫我買餸咁樣啦。咁所以就有呢個 Uber 呢樣嘢嘅存在咧，就真係令到呢個隔離呢7日咧就真係方便咗好多啦。咁就就係咁樣啦。咁希望我唔好再病啦，真係病足1個月啦，真係從 Easter 開始，跟住就有燒傷風，啱啱好翻，跟住就有 Covid 咁樣啦。呢1個月真係，唉，真係多得唔少啊！呢1個月。咁好啦，咁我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我 channel， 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一定出街，我一同你講係一定出街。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拜拜。